而家嚟咗石壁水塘啦，出去睇下個風景先，幾靚啊風景！哇，好靚喎呢度個水塘。嗱，望過對面，嗱西狗牙、東狗牙、中狗牙啦，嗱鳳凰山喺嗰邊啦。嗱，跟住見到一大佛啦，呢度咧就觀音山、姜山、靈會山都喺呢邊嘅。而家咧呢個鳳凰徑第9段嚟嘅，點行咧我哋？過馬路呢邊過去，跟住咧我哋過羅旗灣㗎啦，就水口嗰邊過埋㗎啦。我哋而家開始起行。石壁石刻，石壁水塘路就係呢度入啦。起行開始。今日就平日啦，所以冇乜人。開始落斜路，今日都曬嘅，但係冇先前嗰排咁曬啦。可能而家唔係中午啦，而家都係10點鐘。落到嚟啦，有左右分叉口，左邊去羅基灣方向，呢邊係落去睇石刻嘅，右邊呢度。嗱，石壁石刻350米，落去睇下啦，呢度落去嘅，落咗要上返嚟㗎。好啦，落到嚟呢度係乜嘢嚟㗎先？哦，繼續呢條斜路落。哦，呢個建築物就係水務署石壁廠。睇石刻，繼續呢度落。好啦，而家落到嚟呢度有乜嘢？漁農自然護理署海岸公園管理站石壁。哇！呢度都海岸公園管理站。嗱，石刻75米，好快。上嗰條車路啦，上高落嚟呢度。石刻就45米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位啦，見到啦。就係呢度啦，法定古蹟啊、大嶼山啊、石壁石刻就係呢度。哦，就係下低呢度呢啲，就係呢嚿啦。返去啦！呢條路出返去，上返馬路，喺入邊都要出返嚟，跟住呢邊過出返去。
站。要上翻去就係㗎啦。好啦，上翻嚟啦，斜路。跟住就向翻咗呢邊過水口，經羅基灣喺呢邊過。跟住行，差唔多到東灣嘅啦。好啦，行到嚟呢度，石欖洲營地對面呢個係乜嘢咧？索罟群島啦。落營地喺呢度落，我哋唔落營地嘅，我哋喺呢度去羅基灣。鳳凰徑9段 L092到呢個位啦，有條山澗啦，小山澗。都好舒服啊！呢個位。行到 L093。L094，好，繼續上。好啦，下低咧就係羅基灣個沙灘啦。我哋繼續呢度落，好快落到去。L096。好啦，嚟到啦，呢度羅基灣，呢度上翻石碑，呢邊去水口。羅基灣營地喺呢度就係。嗱，呢度咧可以攞水嘅，洗下手先咯。啲山水嚟喎，未經處理㗎。哇，都好冰涼，好冰涼。而家出去營地啦。呢度咧就係營地嚟㗎啦。呢度可以浪3浪嘅，出邊呢度係去沙灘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羅基灣沙灘。我哋以前咧都試過喺呢度落曬堂。好啦，嚟到羅基灣簡單煮食，水滾咗啦，沖咖啡先。好，
煎 pan 都可以當擋風板，煮麵食，焗一焗佢，一陣間開餐。好，倒啲麻油落去個碗度。嗱，熟啦啲麵。幾好味，香噴噴。好啦，食完麵咧，煎鹹牛肉，夾麵包。嗱，帶個輕便鑊嚟咯。行完山咧，就煮下嘢食啊嘛！呢度營地嚟噶嘛，可以煮嘢食噶嘛。飲杯咖啡。鹹牛肉咧，煎一煎佢先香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咁夾落去夾麵包唔好食。好啦，煎到差唔多啦，少少金黃啦，熱啦。夾落麵包度，逐片逐片夾咯，好味啲咁樣咯。跟住飲杯咖啡，好味道。哇！有得打千秋嘅，呢度打千秋㗎呢度。係喎，喺度蕩下蕩下。沙灘。羅基灣喎，係喎，咁多千秋嘅，係啊。咁好玩嘅。自製嘅呢佢哋自製，唔知邊啲人自製咁得意嘅咧？佢即係隔離仲有兩個啊。兩個咯。係啊。呢度有。係咯。嗱，先前咧，嗰個露營營咧就喺呢度過去，攤嗰啲堆石，然後嗰條潮柱嗰度落去，嗰邊釣魚，嗰邊好寧靜嘅，少人到嗰邊就。今日冇人添啊呢度。好啦，喺羅基灣呢度透咗陣，玩咗陣，走啦，行返呢邊出去，去水口。過返條石橋，嗱，水口呢度2公里半小時，好快啫，半小時。行返條山路過去就係要。喺呢條路開始上返啲石級啦。繼續上啦啲石級。我要努力向上，天天見到個太陽。我要努力向上，如果唔係到唔到個終點啦。
L097，繼續去。唉，上到嚟啦，上到嚟平路啦。嗱，下低頭先我哋睇下啲上嚟啊，羅基灣營地。嗱，呢邊去水口，繼續呢邊過，呢邊過翻去就有巴士噶啦，捉翻馬路噶啦。去到而家呢個 L098。就嚟出到大路噶啦，哦，出翻嚟啦！嗱，下低咧水口啦，都有幾個人掘蜆啦，下低見到幾個啦，唔多，小退嗱，90零啦，上高就係東九、中九。好啦，過橋啦，落到嚟啦，就嚟到馬路。出邊有首號巴士噶啦，有首號23號。如果喜歡條影片，歡迎留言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